哇！我哋睇下呢座排骨山，又香又正，聞落去已經好想食啊！唔理啦，我而家就要食佢啦。得兩面，幾靚嘅色澤。又脆，啲肉質又夠嫩，救命！呢碟嘢真係又多個招牌菜，你哋又可以學識一個。各位網友、各位同學好啊！一條影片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樣咧係非常之好味嘅家庭版蒜香骨。咁啊點樣家庭版法咧？因為咧一般啊嗰啲餐廳啊酒樓啊等等啦，佢都會將呢啲醃好咗嘅排骨咧，然之後抌落嗰隻鑊嗰度炸佢嘅。咁啊當然啦，如果你有條件嘅，可以掉佢炸嘅。不過咧如果自己屋企整唔想咁麻煩嘅，其實煎完再裹咧個效果已經係非常之好食嘅。咁你學識完呢一道菜啦，無論你係屋企整俾小朋友啊，或者我哋招呼朋友啊，或者我哋宴客係非常之有面子嘅，兼且最緊要係咩？最緊要係容易做。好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到底呢個家庭版嘅蒜香骨點樣整？我哋而家就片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嗱，咁樣話説啦，咁啊2日前到啦，我就喺超級市場啦，咁啊買咗一條呢啲咁嘅急凍排骨，咁啊都幾大條嘅嚇，佢呢度係其中一半啦，咁我就分開一半出嚟，一半啦我哋就切翻一條條出嚟，我嚟做蒜香骨。咁啊有剩啲排咧，咁啊如果你哋有興趣嘅，下次再教大家玩 BBQ 排骨都可以嘅。好，咁而家咧，咁啊呢一嚿我擺翻入急凍先。好啦，咁啊呢啲啦，切到細一條條，解凍咗呢啲，我哋就準備開始整個蒜香骨啦。首先梳打粉2茶匙。加梳打粉嘅作用咧，就係有助破壞一個肌纖維，提升呢啲肉嘅嫩度。鹽啦1茶匙。嗱，咁啊例牌動作啦，呢個步驟要浸一浸水，大概浸翻4個零字先嘅。咁啊等佢嗰啲雪味血水出嚟，同埋揦一揦鬆啲肉先。好啦，排骨浸咗4個零字，嗰啲血水浸咗出嚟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沖洗佢大概2至3次，總之就沖洗到佢乾淨為止。好啊，咁啊排骨沖洗咗幾次，而家沖洗到乾淨咗之後啦。好，我哋擎一擎乾水佢先，做第二個步驟先。咁啊，擎乾水嘅作用咧，就係等醃料嗰陣時咧，等啲材料更加容易啲入味嘅。嗱，我呢度咧就有2兜蒜頭，一兜大嘅咧，我哋就攞嚟加啲水，跟住就打啲蒜蓉汁出嚟嘅，我嚟醃肉嘅。呢一兜細嘅咧，我哋就係淋拉士啦，炒幾炒，我嚟兜幾兜喺嗰啲排骨表面嘅。咁啊點解呢啲要打做蒜蓉汁咧？因為咧正常講啲味菜咧，我哋係攞嚟炸嘅。不過啦，我成日都講好少可炸嘢，咁我哋今日係會攞個半煎半焗嘅方式咧最好噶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佢嗰啲豬肉咧，佢就比較厚身需要焗嘅時間比較耐。如果咧你全部整晒蒜蓉嘅咧，佢哋就好容易炸窿啦，或者焗到個窿啦，就有苦澀味出嚟噶啦。嗱，所以大呢一兜啦，咁我哋就係攞嚟打蒜蓉汁嘅。好，呢一兜我哋走去打蒜蓉汁先。蒜頭，咁啊加上最少量嘅水啦，打得爛佢就可以噶啦。好，打爛完，我哋而家隔翻啲渣出嚟先。好，我哋就揾個煲湯袋啦，倒翻嗰啲蒜蓉汁出嚟。好，蒜蓉汁，睇下打得好乾淨嘅咋，打剩一粒仔嘢啫。跟住擎乾水嘅排骨啦，食用鹽、白砂糖啦，
加少少蠔油調一調個味出嚟。咁啊，加少少紹興酒啦，可以去啲酥味。雞蛋一隻，咁啊雞蛋啦、蛋黃咧就可以令到佢啲排骨上色啦，跟住啲蛋白啦可以令到佢更加酥脆。咁啊，想更加野味啲嘅，梗係整多斤蒜蓉粉啦。好啦，咁啊所有材料撈一撈勻佢，然之後去醃佢大概3、4個鐘頭先。時間許可嘅，梗係醃一晚啦，都係嗰句。好，醃翻佢3、4個鐘頭先。醒起有一樣好緊要嘅味落，胡椒粉。適量嘅胡椒粉可以令到佢更加野味啊！好，咁啊，今次真係醃佢幾個鐘頭啦。嗱，排骨啦，醃咗幾個鐘頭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加翻少少生粉。咁加粉加到點為之 OK 咧？咁啊，如果要炸嘅，直情係面頭拍晒成炸粉嘅。不過如果我哋半煎焗嘅，咁我哋啦就加粉加到去啲汁黐住晒喺嗰啲排骨上邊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而我呢度咧就加咗大概係6至7個湯匙到嘅。嗱，呢度咧我哋啱細嗰兜蒜頭啦，咁啊切埋做蒜蓉啦。咁啊可以切翻少少辣椒嘅。咁啊如果唔中意辣嘅同學可以唔切嘅。咁啊加啲辣椒啦，可以增加個風味之餘咧，咁可以增加呢個排骨嘅顏色嘅。咁啊最後啦，咁啊大概2條葱啦，咁切一切個葱頭啦，咁啊我嚟炒一炒香佢，然之後咧啲葱花咧就攞嚟裝飾嘅。好，呢堆嘢咧就係一陣間焗完個排骨之後再後期添加上去嘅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，咁啊加翻適量嘅油啦。好，啲油熱咗啦，我哋就加啲排骨落去煎香兩邊先。嗱，咁啊好快脆嘅啫，大概2、3分鐘到，咁啊煎到底面都有啲色之後啦，咁我哋就劈落個焗盤度噶啦。嗱，好啦，啲略略煎個排骨啦，我哋就抌入個焗爐嗰度焗翻熟佢就可以噶啦。好，而家排骨啦就仲有差唔多4分鐘到就出爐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炒定嗰個蒜蓉先。咁我哋而家燒一燒翻熱啱啱嗰啲油佢，跟住攞中細火啦。將啲蒜頭嗰啲炒到金黃色，咁啊順便炒香埋啲配料佢啦。咁你可以加適量少少嘅紹興酒。好啦，而家啲蒜頭啦，咁啊炒到微金黃色就可以嘅啦。好啦，排骨焗咗15分鐘到之後，咁你見唔見到啊？嗰啲肉都離晒骨啦。好，然之後我哋走去撈翻嗰啲蒜蓉就可以啦。將熟咗嘅排骨加翻落隻鑊度，攞細火兜一兜勻佢，好快嘅啫，分零鐘搞掂。嗱，1分鐘左右之後，加入呢啲做作嘅葱花，咁成兜嘢咪靚仔晒咯。增加佢色澤。好，撈一撈勻佢落碟。我哋而家可以攞出去食啊！
哇！我哋睇下呢座排骨山，又香又正，聞落去已經好想食啊！唔理啦，我而家就要食佢啦。你睇啲色幾靚仔，唔理啦，一啖食落去先。超級好味，哇！成口都係蒜蓉味又係，好正。再食一啖先，又脆，啲肉質又夠嫩，救命！呢碟嘢真係又多個招牌菜，你哋又可以食一個。嗱，咁啊睇完呢個排骨影片示範之後啦，係咪好想揾條排骨去選下咧？嗱，咁喜歡嘅咁就要去做噶嘛。嗱，你哋喜歡嘅唔可以收埋噶嘛。嗱，跟住嗰條影片做，咁啊包你會做得到嘅。好，喜歡睇我影片嘅，咁記得俾 like 啦、share 啦、訂閱啦。下次咧我會再分享下其他嘢俾大家嘅。拜拜。